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到，耶穌話：呢一代嘅人好似啲小朋友喺街市度嗌住話，我哋吹笛，你哋又唔跳舞；我哋唱哀歌，你哋又唔喊。又好似話，約翰嚟嘅時候禁食，人哋就話佢附魔；人子耶穌嚟嘅時候同大家一齊食飯，人哋又話佢貪食貪飲。但係天主嘅智慧會喺佢嘅行動裏面證明俾人睇。耶穌話：呢一代嘅人好似啲細路仔，點都滿意唔到。人哋俾佢哋開心嘅音樂，佢哋唔跳舞；俾佢哋悲傷嘅歌，佢哋又唔喊。洗者約翰過得好簡樸，人哋話佢怪。我耶穌同大家一齊食飯飲嘢，人哋又話我唔正經。但係真正嘅智慧會喺做出嚟嘅好事裏面，自己證明自己係啱嘅。小朋友啊，今日耶穌好似想講，有啲人係點都唔滿意嘅人，就好似我哋約朋友仔去打波，佢話太熱，改為玩積木；佢話悶，改為畫畫；佢話唔識，做乜都話唔得。耶穌話：洗者約翰過簡樸生活，啲人嫌佢太嚴。耶穌同人一齊食飯，啲人又嫌佢太鬆，即係有啲人唔係真係想揾答案，只係想揾嘢挑剔。但耶穌話唔緊要，真正嘅好心好行為會自己證明出嚟。我哋反思一下，小朋友，我哋有時都會咁噶。爸爸媽媽叫我做功課，我嫌煩；叫我去玩，我話累；叫我休息，我又話想去玩。其實問題唔係活動本身，係我嘅心唔願意開放。耶穌今日提醒我哋，打開心胸，唔好乜都鬧人，乜都唔接受，學識欣賞別人嘅好意，唔好成日挑剔。如果自己過得好，做嘅事係善嘅，天主會證明俾人睇。主耶穌，求你俾我一個開放柔軟嘅心，唔好成日挑剔、嫌棄，肯聽人講，肯欣賞人，肯接受教導。教我明白，智慧唔係靠鬧人，係靠溫柔、靠愛心、靠行動表現出嚟。啱啱？